唔該。過嚟睇下啦！奇門兵器啱啱出爐啊！歡迎參觀。喂，少林啲出嚟㗎，有優待喎。我冇錢喺身喎。呢個好啊！神天傳聞919啊！我諗下先啦。喂，凡貴款50兩，送馬蹄鐵一個。點夠兩個喎？化緣㗎咋？化緣？去死啦！唉，惡人當道，想揾個好人睇下都冇。我幫你啊！和尚仔，呢度品流複雜啊，走啦！老哥啊，貴寶真係打鐵㗎，就嚟就唔係啦，老老實實做生意做唔住嘅。做埋我呢單。我唔賣兵器㗎。唔係買兵器啊，黐嘢啊！嚟睇睇，做咩啊？你想死啊？俾人睇到你啊，命都冇啊！收埋佢啦！幫幫忙，救急佢。金塊係咪你㗎？偷翻嚟㗎？我樣似賊咩？好啦，做埋呢次好人啦！真係好人啊你！唔該晒。你又話幫我簽下金佛嘅，咁你抌落個桶度。咩金佛啊？冇啊！走走走！咩金佛啱先抌落個桶嗰度嗰個。走啊！唔好掂我啲架撐啊！哦，你信我金佛俾翻我啊！我係嚟救人㗎，俾翻金佛我啊！俾翻唔係你死你啊！俾翻我！呢個和尚打人啊！我唔係想打你大哥，幫你大哥搶咗個金佛。金唔係金係佛，炒下佢！佢身上可能仲有金㗎。追！喂，和尚仔，佢搶咗個嘢啊！啊！一到斬九個啊！走啊！喂，你係咪想我幫你先？嚟嚟嚟！上次你師傅爭我10兩，加埋呢次，總共15兩啦。佢哋搶咗我金佛啊！嚇，金啊！等等，今日收貴啲，300兩，加埋頭先碗麵，總共係320兩齊頭啊！但我冇錢喎。再見。不過師傅有。咁即係有啦，我唔會呃你嘅，行啦。哦。真係夠呢嚿㗎！快啲啦！唔使緊張。就係佢哋啦！各位大佬，嗰個金佛我嘅，而家已經物歸原主啦，係嘛？咩啊？地上執到寶啊！你估你把劍大就得㗎啦？我哋矮刀嬲死象，上！喐唔喐佢？睇下仲冇金。金佛啊！冇啦，用晒啦！哇，乜你咁犀利㗎你？咩咁犀利啫？你唔怕熱嘅咩？用到一劈唔知有冇威力添㗎，今次師傅死梗啊！大家嚟試，大家嚟試，諗辦法諗辦法。和尚姐，嚇，揾你師傅攞錢俾我嘞噃，我都未諗到點救師傅。喂，好簡單啫，你揾我幫你救師傅咪得啦。嗱，酬金方面收順啲，300兩嘅2倍。你睇，你唔使計都得啦，有價冇市。住手！斬死你啊！嘿，你都唔想救你師傅嘅，我想救我師傅啊！咁俾錢我得㗎，我都冇錢喺身，集住數先啦。得，大生意。我真面啊！喂，嚇，你好似好肚餓咁喎，食碗麵先啦。都話冇錢咯，得啦，食住先啦。喂，夠1000兩要找數嘞噃。喂，你唔使咁擔心喎，有我喺度掂㗎啦。啊，仲未知你叫咩名喎？我叫燕赤霞，個名好猛啊！猛下咧，個名人哋㗎，佢係個高人嚟嘅，我喺佢收我做徒弟，佢又話唔可以同人相處，點都唔肯收我做徒弟喎，你話佢幾衰啊？你再嗌或者又肯咧，佢死咗啦，唔同人相處，梗係連家人朋友都冇啦。
連買棺材錢都冇啊！我學精咗啦，老虎係都要揾錢先。點解要揾錢先啊？嚇！揾到錢咪做自己想做嘅嘢咯。咁你想做啲咩啊？有錢嘅煙茶啦。喂，咁你想做啲咩？做個好人咯。做好人，好似煙茶咁好人啊！一世孤零零，你方好心有好報咩？啲好人咪咁咪收場咯。救命啊！有鬼啊！喂，嗌救命喎！唔使緊張，係佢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快啲開門啊！喂，有鬼困咗！喂，係我啊！喂！鬼啊！救命！喂！自己人啊！哦，喂，我等咗你好耐啦！我係十方啊，唔使跳啦，慳翻！慳翻！你係邊個嚟啊？你我好驚啊！過嚟啊！睇唔明啊！唔該，你解釋你哋做咩啊？唔識解釋啊！搞錯咗啊！嗰邊有嘢喐啊！哎呀！我知你俾鬼追，咁你仲唔保護我？我知你好需要人保護。不過我哋唔夾㗎，點解啫？即係唔係話你唔靚，就講真咧，你千祈唔好嬲咁喎。係我唔中意你呢種型啫。嗱，我啊比較中意啲咧面長長，少一上有少少假哨牙，兼且係高我半個頭咁上下啦。哎呀！如果有咧，你嗱一聲翻去，你叫佢嚟得啦嚇。一年燒兩年曬。你好衰㗎，咁花心，仲想揾埋雙星伴月啦？咩嚟㗎？你哋啲讀書人啊，好壞㗎。